晴美，可唔可以幫我做一條美式數學題呢？好啊。有冇睇我淨係識食嘢啊？我計數都好叻㗎。好，睇下先。媽媽有6個蛋糕，爸爸比媽媽少2個蛋糕，咁媽媽嘅蛋糕比爸爸多幾個呢？腦筋急轉彎，又爸爸又媽媽咁巧口嘅。現在是話一つです。咁答案係2個嘅。咁樣呢，我以前呢都好驚數學㗎。咁樣呢，譬如1+1一共等於有幾多啦？跟住，但係如果你問我A 同B 總共夾埋有幾多嘢，總共換個字眼呢，我真唔識㗎啦。跟住我就嚇晒、呆晒、驚晒㗎啦。不過跟住所以呢，我媽就投晒行將我抌咗俾咧 Math Concept 嗰度啦。跟住好在嗰度嘅老師咧好有耐心嘅，佢哋咧會咧一齊咧同呢個小朋友玩下數學遊戲，增強呢個數學嘅解難能力啦，增加小朋友嘅自信心，培養小朋友嘅數感嘅。咁樣呢，令到佢哋將來面對呢個數學相關嘅考試功課呢都輕鬆啲。所以我而家數學諗嘢先轉得咁快啫。大家呢，有興趣都可以呢去呢個 Math Concept 嗰度報堂試下㗎。